歡迎大家嚟到心靈旅館，我係翠翠。我係草妹，喺呢個頻道我哋會分享吸引力法則同埋關於顯化嘅故事。咁翠翠啊，我哋今集講啲咩內容啊？今次咧，我哋嚟到萬眾期待嘅講顯化愛情嘅故事。哇！呢個真係 topic，好多人都想聽啊！真係係啊，愛情真係一個好重要嘅 topic 嚟啊！咁事不宜遲，今集你會分享啲咩成功案例啊？今次咧，我都係分享我自己嘅成功案例比較多嘅。咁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點樣顯化出我老公啊！哇，好想聽啊！快啲講下。咁咧，我又要由好耐之前講起啦。係。咁大約咧就係8年前度啦。係。咁嗰陣時咧，我都仲係同緊我嘅 ex 一齊嘅。咁咧，我個 ex 嗰陣時咧，我哋都準備結婚㗎啦。係。大約係結婚前半年，咁我就發現咗佢出軌嘅。哇！咁當時你點啊？好傷心。哇！真係好震撼，嗰一下簡直係晴天霹靂。我係好記得我係喺電話度發現佢嘅外遇啊！啊，都係一般嗰啲發現咗第三者，係講啲好煙韌啊、好甜蜜嘅對話啦。之後發現嘅，我嗰下簡直係呆咗。我諗我真係有呆咗成分鐘。咁當時你有冇同佢對質啊？有啊。啊，咁佢點講啊？其實都唔使對質嘅，即係一見到已經係好明顯係佢哋已經係一齊咗。嚇！咁所以我嗰陣時都好決絕咁樣就直接同佢分咗手。哦，即係你當場就睇出咗啦。啊！咁佢有冇作出啲咩挽留或者係講啲咩咁樣？其實我諗佢都冇諗過我會發現啊。係。咁所以佢都呆咗啊。佢都俾唔到反應。係啦。咁咧呢個都唔係重點。大約過咗2年後啦，咁我都即係平復咗好多㗎啦。咁開始我都覺得我自己可以要一個新嘅生活啦，可以。咁即係都可以接納到有另一半。啊。係啦。咁2年嘅時間裏面咧，你係點樣沉澱自己啦，到爬翻起身，然後到顯化到你而家呢個老公啊？嗰陣時我真係嗰陣時，我開始慢慢開始睇秘密啦呢本書啦，然後就慢慢認識吸引力法則嘅。本書咧係人哋介紹你睇啊，定係自己有一日去書局突然間見到嗰本書，就好似有個靈感，覺得要買咁？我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！我幾時開始發現嘅？我記得係睇 YouTube，然後就有人介紹秘密呢本書。係啦，嗰陣時應該係啱啱開始呢個吸引力法則嘅。即係其實吸引力法則呢樣嘢都係即係呢10年內先興㗎嘛。其實係啊。然後我又見到喺 YouTube 度見到有呢本書，我就真係當日我即刻就去咗書局度睇咯喎。哦，即係喺個 channel 裏面，你知道吸引力法則呢本書，咁然之後就去書局睇。係啊。哦，係秘密呢本書咧，就真係好出名啦，係可以話係吸引力法則啊，身心靈界裏面冇咩人未睇過。係啊，始祖。係啊，真係有好多人都係睇住呢本書咧，係顯化咗好多健康啊、事業、愛情啊咁樣噶。我哋嚟緊都可以咧探討多啲呢本書。係啊，呢本真係神作。咁我哋唔好離題啦，咁可以講翻咁睇完呢本書之後，你點樣去成功顯化到你老公咧？係啦，嗰陣時我喺度諗啊，我真係同你咧之前一樣係攞支紙筆啦。係。之後就慢慢喺度諗，究竟我理想，因為我想認清我自己想要嘅對象係啲乜嘢。咁我就真係逐樣去探討啦。咁就包括佢嘅性格啦，我想佢係點樣嘅咧？係啦。即係詳細到性格都寫埋。係啦，即係你想佢黐身啲啊，定係獨立啲啊？係。咁你當時寫黐身定獨立？我都幾中意黐身嘅。咁你而家個老公係咪黐身？又真係好黐身。咁勁喎！如果大家觀眾都想要個黐身啲嘅咧，咁就記得寫落去。係啊，呢個方寫落去啦。然後我係直頭有寫埋，但係我係冇寫佢話做咩職業啊嗰啲嘅。係。咁我覺得做咩職業啊嗰啲又反而唔係好緊要。反而我覺得係同我性格相似咧。就真係都幾緊要，例如係興趣啊，或者係我好中意去旅行嘅。咁我一定要揾個老公咧，係真係同我一樣好中意去旅行。係。你有冇寫埋落去啊？咁咧我有寫低我話，佢係要好中意去旅行嘅，會同我一齊探索好多嘅地方嘅。然後我哋個目標咧係想環遊世界啦。之後動物園嘅地方咧我都諗埋啦。咁詳細啊？係啊。已經寫埋
動物園係啊，動物園又想去馬爾代夫啊咁啊。咁係咪真係去咗啊？我哋真係去咗，而佢個目標亦都係真係動物園去馬爾代夫。哇！咁你寫呢個 point 咧真係好重要喎。大家寫嘅時候都要留意下，唔係淨係寫佢中意去旅行，係要寫佢中意同你一齊去喎。如果唔係就會變咗佢中意自己去旅行。係啊，咁就成日抌低你啊，你就自己去啊。係啊。所以係共同興趣呢個咧都一定要寫。冇錯啦，要寫得 detail 少少，就係一齊去做嘅，一齊去嘅。係啦。係啦。之後咧，大家都最緊要嘅係寫，佢起碼真係好錫你啦，對你好細心啦，呵護備至啦。咁呢啲咧 so far 咧，佢而家都有做到嘅呢幾年。你結咗婚幾耐啊？而家我哋結咗婚5年。哇！咁5年都做到真係好好喎。係啊。恭喜晒你啊！多謝。真係好戥你高興啊！係啊，真係顯化成功嘅。咁想問下你咧，你有冇寫得 detail 啲，寫埋啲身高啊、幾多歲啊，或者大你幾多啊、靚唔靚仔啊、外貌呢啲咁啊？我外貌我寫正常。咁身高我反而冇喎。即係冇寫係白人啊，定係鬼佬啊？都冇寫。係啦，但係咧我就反而係有寫話個年齡差距唔好太大。你寫個 wing 出嚟㗎？係啊，我係寫話大我2-3年。因為我想大家唔好有個 gap 咯。咁又係喎。係啊。係。咁 so far 我老公係真係大我2年嘅。哇！好準確啊！你顯化清單真係好準啊，好 detail。所以真係要寫得 detail 咧，顯化咧真係會越細緻。不過我都聽過咧，我啲朋友咧都係真係有寫出嚟咧，係寫得好 detail 咧，又真係顯化成功喎。係。佢哋係寫埋譬如高咧就100cm 啦。哇！好標準啦。係啊，跟住佢歲數啦，佢就係直情好準確咁寫明，譬如36歲，跟住佢啱啱好佢個男朋友又真係呢個歲數嘅喎。喂，其實咁樣寫得咁 detail 都幾好喎。係啊，佢哋直情係寫埋佢嘅職業係咩行業喎。哇！跟住同埋係譬如係管理階層啦，佢就寫管理階層啦，或者係寫普普通通同佢評級啊、打工啊嗰啲，佢哋都係有成功嘅喎。哇！寫得咁 detail 咧，之後揾都揾到佢喎。係啊，跟住尋人咁。係啊，譬如你寫中銀嗰度做 CEO，因為中銀樓下等佢。係啊。咁唔錯。尋人都尋到佢。係喎，寫得 detail 啲嘅，我都可以試下喎，各位觀眾。係啊，如果想尋人嘅話，可以用下呢個方法。係啊，咁你仲有冇啲乜嘢係特別嘅係寫咗落呢個愛情嘅清單裡面嘅？最主要我都係寫話以我為先啊。呢個好緊要。識煮飯係啦，我記得佢識煮飯呢個好緊要啊。即係呢個都中埋嘅。係啊。有冇寫埋做家務啊？做家務，我之後會寫落去。補翻。咁你括翻落去。咁你老公係真係識煮飯，但係冇做家務。要督促下咯。即係寫漏咗。係啦。所以大家觀眾如果想顯化埋呢樣嘢咧，就記住詳盡啲寫埋落去。咁所以so far 我寫10個 point，佢都真係中咗10個。你當時就寫10個。係啦。有冇寫埋住嘅地區啊？我聽過我啲朋友咧係寫。冇啊。係啊，我因為我個朋友咧，佢就係佢自己之前住九龍區嘅，但係咧個男朋友咧就住屯門嘅，咁就成每次拍完拖之後咧都唔會送佢翻屋企，因為佢自己住得太遠。太遠係。係啊，如果我送埋你翻屋企，我第二朝會翻工，咁每次就係送佢。long 啲佢哋。係啊，就變咗 long 啲，跟住就變咗去到送到巴士站就拜拜咁。就覺得我想要一個係會送我翻屋企嘅喎，咁樣下次咧要寫一個咧住得近啲啊，咁佢真係下次咧就寫埋住咩區。係啊。喂，OK 喎呢個。係啊，咁有啲咧就譬如佢係想揾外籍人士，佢會寫埋自己想揾咩國家嘅人。係啊，即係譬如我想識嗰個美國人、意大利嘅男朋友或者台灣嘅男朋友。
寫埋落去又真係得咗喎。真係越細緻真係越好嘅。係啊。係真嘅呢個。同埋你寫完之後啊，你係會成日諗住佢，定係真係唔記得咗咁？我真係當係日記咁樣寫，寫完我真係放低㗎啦。哦，即係你唔真係要放。你唔會日日諗住，日日揸住張紙啊！係啊，咪日日喺度諗佢幾時好似淘寶咁樣訂咗貨幾時到啊？點解揞翻出嚟睇？點解未見到嘅咁樣未顯化？仲要係我同佢唔係我同佢拍咗拖之後。係。然後我係諗下先發覺係喎，我之前係寫過咁嘅嘢喎。哦，即係你係拍咗拖，我都唔記得㗎啦，已經。係事後先抄翻張清單出嚟睇。係啊。哇！咁好犀利啊！真係臨結婚嘅時候喺屋企執嘢啦。啊！先發現真係我嗰本顯化嘅日記入邊就見到有呢個 point，然後逐個 point 去對翻。我覺得咧，你做到咗咧，吸引力法則顯化嘅要點就係放下同忘記。係最後一步一定要做到嘅。係啊，就唔好日日喺度望住個清單，點解仲未送到啊？點解仲未嚟撳我鐘啊？係啦。係啊。撳鐘仔都要等時間。係啊，冇錯，你要俾啲時間個宇宙咧，幫你揾呢個人出嚟。係啦。係啊。好，咁大家嘅觀眾如果想成功咁樣好似翠翠咧顯化到一個理想嘅老公啦，咁都可以試下呢個方法，揾張清單啦，寫低啦，咁寫得越詳細越好。但係最重要嘅要點就係寫完之後要點啊？放下。冇錯，放下自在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我哋下集會有啲咩精彩內容分享啊？我哋下集咧都係講啲大家都好想聽嘅嘢，金錢。哇！錢呢個真係好多人都想要喎。係啊。如果想繼續聽嘅話咧，咁就記得留意我哋啦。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拜。拜。